就係日日都係嗰件衫，唔係嗰件啊，係嗰 set 啊。真諗起我都想笑啊！嗰人講嘅，又或者佢同你講嘅時候咧，佢可能會同你講話，輸少少啦，OK 嘅。咁你又知死啦，肯定輸好多啦。今日嘅題目咧，就係想同大家好似吹下水咁嘅形式啦，就講下一啲我以前喺賭場見過嘅嘢，又或者大家都見過嘅嘢，係乜嘢咧？就係爛賭鬼嘅10大特徵啦，係咪好熟呢？講之前咧，希望大家可以幫下手，俾1個 like 我。首先就係神情緊張，神情咧就好緊張同埋好焦慮嘅，睇落去。我見過有一啲咧就不停喺度摸鼻，跟住咧就喺度捽耳仔，然之後有啲咧仲恐怖嘅就死拗啦拗。其實我唔知係咪佢生嘢啦。總之咧就坐立不安嘅，硬係點樣坐都坐唔定嘅。同埋咧最大特徵係咧，佢不停咁樣叫你快啲發牌，快啲碌波，快啲，好似間賭場咧就快閂門咁，驚死冇得玩咁。大家有冇見過呢啲朋友呢？嗱，其實咧婉轉啲講啦，呢啲咪真係輸唔切咯。同埋見得最多嘅喺邊一度呢？就喺百家樂台啦，唔係百家樂台，係百家樂房入邊。佢哋就好中意拎住啲籌碼騰嚟騰去嘅。哎呀，睇下呢度啲路線，睇下嗰度啲路線，跟住咧放咗呢度咧又走去第二度放，跟住放完呢度又走喺呢度放。總之係坐唔定噶啦，硬係覺得咧每張台都有啲機會俾佢哋發達咁樣嘅。係咪聽落嚟好熟咧？唔知係你自己啊，定係你啲朋友係咁啦？第二就係佢嘅目光好飄忽，或者係過度專注。目光飄忽嗰啲咧就好得意㗎，好中意成日睇住人哋隔離台點樣玩嘅，又或者可能喺度學緊人哋嘅戰略啦。呢樣我就真係唔知啦。但係目光專注嗰啲又真係好專注㗎，又係㗎啦。百家樂睇路嗰啲咧，哇，專注到你啊！我諗佢哋細個考試嗰陣都未試過咁專注。但係有一啲咧就專注到非常之過分㗎喎。我同你講單嘢超搞笑。我以前做百家樂嘅時候啦，咁晚晚開工嘅，因為嗰陣時咧我做嗰間賭場咧係非常之細嘅，咁所以你話除咗遊客之外咧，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客嚟㗎啦。所以咧好快我就同佢哋咧又唔係話變咗好熟嘅，但係就算係識得咯，即係見到都知道大家叫咩名啦，都會喂何生又嚟啊。咁我記得啦，有一位香港人佢就喺嗰度住嘅。咁佢就成日嚟我張台嗰度玩啦，其實佢幾好人㗎，幾好傾添嘅。咁有一日咧，佢就嚟早咗，坐咗喺我張台嗰度。但我張台咧就啱啱先至開嘅，咁咧我就見到佢托住個腮喺百家樂台啦，坐喺度嗰啲啊，托住坐喺即係大台啊，托住個腮，不停喺度望住部電視機啊，百家樂嗰部電視機啊，唔係普通電視機啊，喺度咁樣望住好耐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做可觀嗰啲都係噶啦，啲客咧不停咁望住嗰部嘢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一齊望下，跟住我哋又會估下下一個係開乜嘢。咁當然啦，我唔會講出嚟嘅。咁我見佢托住個腮，好專注咁樣望住個電視機，咁我咪一齊望下咯。咁一望，我先記得，咦係喎，我張台啱啱開嘅啫。跟住咁張台玩咗一手，一個閒，一個藍色圈喺嗰度，但係佢可以淨係望住個藍色圈望咗好耐。我講緊個係好耐，係差唔多15分鐘嘅。佢係咁樣一直咁望住個藍色圈。我望住嗰個電視機，跟住我望翻佢，你望緊咩啊？跟住佢話閒。跟住就係啦，跟住佢就真係定咗型啦，超搞笑咯，係成件事，幾隻汗喺我頭上面。第三，唔好意思啊，第三就係佢哋着衫咧，一係就太隨便，一係咧就太浮誇。着得隨便嗰一類人咧，睇上去咧就似真係啱啱起身啦，是但揦件衫着啦，咁啊可能好快咁樣10秒鐘刷完個牙咧，跟住又飛車咧走嚟賭場嗰度嘅。有時見到啲咧連個頭都未梳好嘅添，但係賭場唔會因為你個頭未梳好而唔俾你入嚟噶嘛。你唔係踢拖鞋腳，其實基本上你都可以入嚟嘅。有一啲咧就着到好靚嘅。
平時咧佢哋可能出街都非常之 casual 啦，但係每次當佢哋知道要去賭場咧，就化晒妝啊，帶啲平時幾廿年唔戴嗰啲戒指出嚟咧，跟住咧好日都唔會着嗰條裙咧，OK 嘅，我即係你尊重呢個場地係 OK 嘅。仲有一類咧就係日日都係嗰件衫，唔係嗰件啊，係嗰 set 啊。一諗起我都想笑啊！個配搭係一樣嘅，即係好似我記得之前有個鬼佬咧，阿叔嚟嘅，日日都喺賭場嗰度 hea 噶啦，但係佢日日都係嗰 set 衫咯，仲要係嗰件棉衲咧，係襯翻佢嗰條入邊嗰件間條啦，跟住佢條褲啦，係完全一模一樣嘅，日日都係咁噶。咁你好難免，我哋會認為你可能成個衣櫃都係同一 set 衫咯。第四，通常咧都會攜帶一啲好特定嘅物件嘅，例如咩咧？嗱，講真，呢個範圍可以好大，乜嘢都會有嘅。我見過有人係最中意帶住本簿仔咯，去到邊度寫到邊度咯，百家樂啦，梗係。咁我亦都見過咧，因為我之前喺澳洲做過啊嘛，佢個袋咧好中意插住隻樹熊嘅。第五就係佢哋嘅身體反應咧係非常之出眾嘅。首先摁腳，我試過喺張百家樂台，喂好重噶咯，張台已經，佢真係摁到咧，摁到佢隔離嗰個人咧係做乜嘢啊？嗰個真係摁得咧，好似地震咁樣嘅。咁仲有乜嘢咧？就係好興奮咯！突然之間會拍晒台喺度笑嘅，仲要係特別異常地大聲嗰啲咧。有啊，呢啲頂完牌出嚟嗰啲好開心嗰啲就係咁嘅，好似驚死人唔知你，好似驚死成個場唔知你贏咗錢咁樣。第六就係把口，口臭係另一樣嘢啦。好多時咧爛賭嘅人咧都會自己同自己講嘢嘅，仲要係細細聲咁樣，即係好似輸咗錢啦，就會喺度，哎呀，點解我會？點解會落咧？跟住咧要唔要牌嘅時候咧就會14、16。如果我要嘅話，輸咗錢嘅時候咧就會喺度揞啦，不停揞邊個咧？有時揞自己啦，有時揞下我咁啦。第七就係贏錢大大聲，輸錢細細聲。通常佢哋嘅特徵咧就係好中意同人講我贏咗幾多錢嘅。哎呀，嗰日去賭場啊，俾我中咗個胎啊！我就係睇準佢咧，第5粒落嚟肯定跳嘅，但係跳之前咧我就知肯定會出胎。下次請你飲茶啊！但係當佢哋輸錢嘅時候咧，佢哋通常都唔會同人講嘅。又或者佢同你講嘅時候咧，佢可能會同你講話，輸少少啦 ，OK 嘅。咁你又知死啦，肯定輸好多啦。因為輸得少咧，佢哋係費事講嘅；輸得多咧，先會話輸少少嘅啫。第八就係中意食煙啦，同埋中意咧依賴喺一啲飲品上。咩意思咧？唔知係壓力問題係點樣啦。好多時賭下咧都會食支煙先會翻嚟嘅。又或者可能其他隔離左右啲人都係食煙啦，所以要 join 埋佢哋一齊去食都唔出奇嘅。咁飲嘢有咩意思咧？有啲人咧就會特登飲下酒嚟鎮定一下自己嘅。不過呢啲咧好少喺中國人身上會睇到。中國人通常會飲乜嘢咧？飲啲潤嘅嘢。冇錯啦，以前咧百家樂袋咧最多人叫係乜嘢？就係檸檬加蜜糖茶啦，又或者係 hot water。即使啲鬼妹 waitress 咧都已經見怪不怪噶啦。咁同埋如果你預咗喺賭場入邊捱夜，通常隔離咧都會有一支紅牛喺度嘅。第九就係佢哋睇上去好殘啊，通常捱完夜啦，經過一輪嘅戰爭之後咧，我諗佢哋個樣咧都好難可以回復翻去啱啱入賭場之前啦。同埋有一啲咧都幾鬼核突嘅，就係咧成個頭咧好多頭油啦，面油咧又肥晒出嚟啦，總之咧就搞到不修邊幅咁樣嘅。不過好多時呢一啲咧賭場咧都會開始叫佢哋，不如你翻屋企唞下先啦 ，at least 你沖個涼先啦，大佬。第十就係重視一啲風水嘢啦，通常佢哋都會有啲幸運物件嘅，即係好似頭先我咁樣講啦，有人中意插隻樹熊喺度啦，又或者可能有一啲咧就可能話有啲飾物啊特別旺佢啊，就會次次都帶嚟賭場嘅。擺一擺先，
咁同埋咧，有啲咧硬係有個特定位，佢係好中意嘅，一定要坐嗰個位咁樣嘅。咁我見得最多嘅就係乜嘢咧？喺21點台上面啦，成日咧其實都唔淨係21點嘅啦，百家樂啊嗰啲都有嘅。成日咧就係佢哋攞啲籌碼喺度搭啊，喺度搭一層層，跟住咧放一個喺中間嗰度咁樣定住喺度咁樣。咁你可能覺得手痕啫佢哋咁樣，但係其實唔係咯，係喺度擺緊陣咯，擺緊陣嚟斜住我咯。佢哋親口同我講嘅。但係通常佢哋個陣咧都唔會擺得好耐嘅啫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嗰沓籌碼會越嚟越少，而最尾喺度斜住我個粒咧都去埋我嗰邊啊嘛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10大呢一個爛賭鬼嘅特徵啦。我諗我 miss 咗一啲嘅，大家有冇一啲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？咁另外咧睇咗個研究咧，分開咗兩個 group 先啦。唔同年紀嘅，全部都係男性，一啲咧就係賭徒啦，一啲咧就唔中意賭錢嘅。咁佢哋咧就會望到3種唔同嘅圖片，一就係同錢有關嘅，同賭有關嘅，大量現金。第二咧就係一啲風景普普通通嘅圖。第三咧就係一啲行房時候嘅相嗰啲圖片即係啲鹹濕嘢啦。佢哋要撳每一個圖，即係會不停顯示俾佢睇，佢哋要撳得快，睇下邊度撳得快啲咁樣。咁到最後佢哋出到個研究出嚟係咩咧？就係賭徒嘅話咧，當然女人佢哋梗係中意啦，風景就麻麻地啦，錢佢哋係更加中意嘅。錢同埋女人嘅速度咧，佢哋係撳錢撳得快啲嘅。好啦，以上咧都係有一啲係上網揾嘅資料啦，有一啲咧亦都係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啦。咁當然啦，大家亦都有自己嘅意見，可能你會唔同意一啲嘢啦。咁都係嗰一句啦，大家都係當聽故仔啫，使乜太認真呢？不然你又開個台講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拜拜。如果你係對賭錢數學咧已經有啲認識啦，咁你嘅情緒又控制得到喎，又可以咧將賭場咧作為一個娛樂消遣嘅地方去咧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咁你好快就變爛賭鬼嘅啦。